respect 下點傳呼一下先。點解咧？佢今日同我講話把聲真係沙到盡。係㗎，但係佢留翻今日最後一下，係就係我而家 respect 偉爺，話晒都係處女數啊，係咪先？我一定係流力嗌盡就呢場先嘅先。少少啲咁啊，偉爺係喂唔好你太多 fans，我想講咧，我嗌住先啦。我想講咧，同佢跑步咧，成日跑下就咪師傅加油，冇人叫 Teddy 加油。有條舞啊，有㗎，而家你有條舞啊，有樣 cool 佢哋唔敢係講嘢啫嘛。位下我面。喂，唔係我話咧，今日咧我啱啱玩 Flash 咧，你好多女兒咧同我講話，叫我踢你落去俾你抬喎。我就唔想咁粗暴咁對你嘅。唔係啊，我想講你邊踢到我？你唔好講笑啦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有 New Balance。喂，咁嗱，我唔踢咧，你陣間會唔會自己碌落去先？我會㗎，有冇啊？但係應承咧，我要睇下邊度多壯漢。究竟係前面 VIP 信得過啊，定係後邊人多矮死嬲死盡咧？唔係，但係我摸你出晒汗喎。嚇佢哋就係中意呢啲啊嘛！你睇你嘅時候摸啦，班嚇呢度係咪？再講，你自己諗啊，陣間。你唔好走住，你仲有歌要唱㗎，師兄，你唔好諗住走住。係喎，想走啊知？你先講住先。咁我哋第一次一齊唱歌就喺呢度，就係米酒嘛，咁我同佢講話同米師傅講話，唔緊要啊，你爛聲唔緊要啊，米酒佢哋全部每一隻字都識唱，上次第一次唱冇人識，仲要攞第四添，定係我俾晒佢唱啊嘛？係啊，佢哋唔識喎，你攞第四，而家你係咪全部都識唱啊？如果你識唱嘅話，我帶米師傅落嚟好唔好啊？你唱啊！